Hello，大家好，九龍就係 Jason 啊！大家有冇諗過喺城市中心啦，係用一個係好宜靜嘅居住環境咧？咁我以下介紹呢個單位就係可以嘅，就係位於爵士花園。我哋而家嚟睇下呢個單位，實用791尺嘅，入到嚟啦，有一個嘅斜邊。開則上佢要就一啲景啊，所以變咗佢就有啲嘅斜邊咁樣。咁呢個啦就係一個嘅曲斜廳嚟嘅。咁頭先讀過啦，成個客飯廳都超過260尺。都有係一線嘅窗，咁就呢個啦，嗰個深度客飯廳一個直廳咧就有係19尺6寸幾，嗰個闊度有9尺6寸幾嘅，佢用多啲綠色嗰個係牆啦 feature wall 有啲嘅田園色彩，有印咁樣，咁都幾好喎。呢個配合翻出邊啦，綠油又好宜靜一個嘅環境。你話住喺市區啦，市中心享有一個咁宜靜嘅環境啦，咁亦都係行去油麻地又非常之方便，真係比較少有。所以我有啲嘅客咧，有啲嘅外國人都會住呢度嘅，有啲嘅客佢話呢度咧係比較寧靜啲。咁睇翻佢啦，就係嗰個係廚房嘅，都有60幾尺啊，8尺幾乘呢個係7尺幾咁樣，一組嘅 U 型啦。咁呢邊再 extend 出嚟，仲有啲嘅櫃可以用嘅。面積就3房1套，佢改咗少少間隔嚟嘅。先我哋睇咗呢個位置入到嚟啦，細嘅玄關就見咗一個係下廁，呢個應該係原裝嗰個係裝修嚟嘅。咁呢個位置啦，佢就可以加翻道門，一個嘅好 warm 好 cosy 一個嘅房嚟嘅，6尺6寸幾啦。咁嗰個幅度都幾闊啊，有成係10尺7寸幾。嗰個方向啦一樣同個廳一樣。呢個啦就係嗰個主人房啦，2間打通，變咗佢特大啊！呢張嘅 queen size 床3邊落床啦，咁佢嗰個深度啦又係10尺，嗰個闊度2間打通，足足有近18尺，2線嘅窗，呢邊就向西南，咁就望緊佢嗰個自己內院，就係呢度啦。行落去油麻地啦，就係幾分鐘嘅啫。嗰個遠處啲 building 咧已經係屬於油麻地噶啦。咁就睇翻佢呢個位置，佢個主人嘅浴室都幾大喎，呢個5尺幾啦，成8尺半嘅。爵士花園本身佢都有係 shuttle bus 咧，係地鐵站嗰邊嘅。咁佢呢度行過地鐵站啦，都係幾分鐘嘅啫。嗰個係交通方便啦，亦都係好綠油油，嗰個係京士柏山圍住佢，城市綠洲一個好特別、一個好寧靜一個居住環境，好少有嘅。大家有興趣想上嚟睇就隨時會嚟追蹤窗，下次見。